歡迎大家收聽草草都 podcast 啊！咁今日講翻劍道如何觀賞劍道嘅第五話。咁第五話我哋想講講現代嘅劍道中入邊嘅二刀嘅有啲誤解同迷思啊！咁二刀可能外行人嚟講係唔知嘅，其實你哋見到電視間唔中呢啲現代劍道比賽呢，就有個劍手呢揸住兩把刀嘅，一把長竹刀，一把短竹刀，呢個就為之二刀啦。咁但係坊間同埋唔知點解，就算日本好、香港好，都有個誤傳呢，就叫做二刀流啊！可以100%同你講係冇二刀流呢樣嘢存在嘅，只有二刀嘅啫。咁二刀流喺日文嚟講個流字呢，差唔多係用二刀嘅方法，所以日本人都會講二刀流，用日文講。咁但係呢個唔係一個流派嘅流，係用二刀嘅方法。咁但係好多嚟到外語啦，講我話啲人有時感覺到佢係二刀流，以為一個派二刀派，其實錯晒。咁二刀嘅日本嘅流派呢，就講翻啲歷史，因為劍道由劍術度演變出嚟噶嘛。咁所有嘅劍術呢，都分為一派派嘅，以前都講過啦。咁一派派呢，但係冇一派叫二刀流，有二天一流。呢個就係最緊要嘅二天一流，即係話宮本武藏嗰啲有呢個流派。入邊有用二刀，有用單刀。咁其他啲古流有冇二刀呢？好多都有，譬如心形刀流有二刀啊。好多流派嘅傳說入邊最撚尾都用兩把刀嘅，大寫流都有二刀，新音流都有講二刀。咁係有冇現存喺度定係淨係寫低呢？呢個就難稽考啦，因為有啲已經係半失傳噶啦。所以即係話現代嘅二刀呢，就唔係二刀流，係只係二刀。二刀流嗰個定義呢，係二刀嘅用法，咁大家應該會清楚，唔好再嗌二刀流、二刀流，以為一個派別叫二刀流。No， 其實劍道入邊可以用兩把刀就係二刀，可以用一把刀就係一刀，亦都唔係一刀流。一刀流係另外一個真係有現存嘅流派嘅，所以呢度有少少誤導咗大家。一刀流係存在嘅，二刀流係唔存在嘅。咁再講翻呢個揸兩把刀嘅分別，現代同古代呢。嗱，喺古代，就算昭和早期嘅天使御覽，即係天皇御前嘅劍道演武，預備嗰陣時劍道可以復活嘅啦。佢哋揸二刀好得意㗎，就係長嗰把刀咧係揸右手，短嗰把刀係揸喺左手。咁其他嘅古代嘅流派嘅二刀咧，都係咁揸法嘅，都係長刀右手，短刀喺左手。但係嚟到現代嘅劍道競技咧，就出現咗兩個版本啦，一個咧叫做頭先嘅手喺長嘅咧就正二刀，如果左手喺揸長嘅咧就係逆二刀。咁呢個喺古流世界咧揸真刀咧係冇㗎。咁但嚟到現代劍道出現咗呢樣嘢，因為可能咧，因為劍道強調用左手㗎，所以既然用左手練強，不如我就練左手嘅逆二刀。嗱，呢樣嘢解釋咗啦。有正咁，但係比賽嚟講呢，你揸邊邊都係可以嘅，即係一隻揸長，一隻揸短，咁啊睇你揸右手定揸左手嘅啫。咁呢個係一個咁樣，但係仲有一樣嘢要想講嘅呢，就係現代嘅競技二刀呢，大部分採用嘅都係二天一流嘅構勢，即係個裝法，即係揸住兩把刀，一把榔喺頭度嘅打法向前。但係以前舊式啲，譬如昭和早期嘅同埋古流嘅二刀咧，或者嗰啲打法咧，就係大開大合，個馬好大，同埋把刀唔一定攞喺頭度嘅，可以兩把揸喺前邊，或者一把係揸斜啲咁樣嘅。咁呢個比較自由啲，同埋個馬步係大啲嘅。就而家現代嗰啲點解個馬步咁正身、咁長咧，就係二天一流嘅。咁呢個解釋咗。而家現代劍道打嘅二刀咧，點解咁正身？點解同埋兩邊？因為佢個構勢咧，全部都係二天一流嗰度演變出嚟嘅。咁心法都係嘅，所以話反而調翻轉，你打翻啲古型嘅二刀大馬嗰啲咧，啲人會惡一惡。反而你睇翻啲舊嘅黑白片咧，係有啲咁嘅二刀打法嘅，幾武術 feel 㗎，就唔係咁細馬步啊咁樣嘅。咁呢個大約係今日講嘅二刀啦。因為唔想講太長冇人有心機聽，同埋加埋做字幕嗰個譯出嚟都好辛苦嘅。咁希望大家今日解釋到二刀。咁但係二刀對單刀或者二刀對二刀都係可以嘅。但係公唔公道呢？喺劍道世界 OK 嘅，冇問題。
但係如果你話將劍道擠入去奧林匹克咧，呢一 part 都有排解話啦。我都唔知點解啊！嚇二刀你解決咗個，因為咁啊，獨立一個項目全部打二刀嘅。你二刀對單刀，你點樣解釋嗰個公唔公道咧？講漏咗一樣嘢補充，二刀對單刀嘅時候咧，嗰個短刀咧係冇分嘅。呢個係我係解釋咗話，保持翻個優勢，等單刀唔好唔抵。如果咪兩把刀有分，搏中你，你都着數啦咁樣。所以揸二刀嗰個咧係搏短刀係攞唔到分嘅。咁但係如果佢舉高咗個扣之後咧，佢調翻轉佢兩隻手都可以俾單刀嘅攞佢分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攞翻個平衡嘅啫。咁但係如果落到真刀，你話要真劍論嘅話咧，係你揸咩刀？你削邊個位都係冇噶啦，所以希望大家呢個了解。好，今日係咁多先，希望大家叫多啲人加入嗰個Patreon或者睇我哋 YouTube 啦。我兩邊都會擠嘅，因為 Patreon 有啲人可能佢冇開過 Patreon account，佢聽唔到噶。咁我亦都會稍後咧就擠翻落去 YouTube，同埋加埋啲圖落去做噶。咁希望大家會enjoy。咁仲有好多劍道啲喺外人欣賞劍道嘅嘢講嘅，繼續講落去，同埋下一次想講呢，就係超和劍道同現代劍道嘅明顯分別，咁應該上網都睇到嘅。好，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。